有一晚肥仔機就要輸咗錢，屌我幫佢追啦咁樣，幾皮追幾千乜都追到啦，屌你老味我賭神嚟噶嘛，你買就輸啦，一買就輸啦，跟住肥仔機話唔好賭啦，屌你啦嘛收皮啦你，跟住賭就輸啦，賭就輸，由嗰日開始冇撚贏過錢，呢度開始爭人錢，我就搞我哥，我就問佢攞借15萬，我跪喺度嗌佢。洗成劈完，我攞咗呢啲錢，我還咗我就唔再賭錢，係15萬啫。我賺100九幾萬，點解？因為我諗住攞嗰15萬嚟贏2萬100九幾萬。咁我話我真係10萬，你幫下我，一世人嘅兄弟，唔係我死嘅啦，慘死我！阿徐啊爛撚住佢，我借俾佢啊，屌鳩佢，屌你老味你我細佬嚟啊！佢話咗唔撚會再賭，佢就唔撚會。如果我唔救佢，邊係我救佢啊？哇！我喊撚到啦！我哋求下你啦，你救我啦！我真係唔賭噶啦！鏡頭一轉啊！我屌你老母唔賭！最尾一晚喺香港茶果嶺一排九檔10萬輸得滯，邊有面目翻屋企啊？咁於是乎就買張機票，攞撚住2個 keep，嘣一鳩就去咗台灣。